你或者你身邊嘅親戚朋友，係咪就算做完通波仔或者搭橋手術之後，都仲係覺得個心口翳住，成日都有啲氣喘呢？你又知唔知有一種唔使開刀又唔痛，甚至俾人叫做生理性搭橋嘅治療方法？佢就係體外反駁治療，英文簡稱 EECP。呢樣技術究竟係咩嚟呢？佢係點樣用物理方法去幫我哋嘅身體自己生返啲質支血管出嚟，改善心臟呢啲重要器官嘅供血呢？成個過程又舒唔舒服、安唔安全嘅呢？好多人對 EECP 係完全唔認識，甚至會將佢同按摩撈亂嚟講。但其實佢係一項攞到美國 FDA 認證，而且已經有超過20年臨床經驗嘅心臟治療技術。今日我哋就請到心臟科專科醫生林醫生，同我哋深入淺出咁樣揭開 EECP 嘅神秘面紗。EECP 其實我都認識咗20幾年㗎啦。咁初認識咧就係啱啱好差唔多，我記得係千禧年頭啦，2002年到啦，嗰陣時美國咧就心臟協會咧就正式將呢樣嘢咧就推介嚇，即係可以作為咧幫助一啲病人啦。如果真係做完通波仔都係繼續心口痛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治療嘅建議，所以嗰陣時已經開始知道有呢樣嘢㗎啦嚇。EECP 咧就首先我哋講下咩叫做 EECP 啦，咁佢英文就叫 EECP， 中文咧叫做增強體外嘅反駁嚇。咁佢係咩嚟嘅咧？其實咧簡單，如果解釋俾普通我啲病人講咧，就係其實咧佢係一個被動嘅一個物理治療嘅方法咧，去改善自身嘅血液循環。咁佢做嗰陣時係點樣做嘅咧？嗱，我咧呢度咧有幅圖啦嚇，咁咧就呢幅圖咧大概咧就講咗 EECP 係點做啦。做嗰陣時咧，其實個病人咧就瞓咗喺張床度，好舒服嘅，就好似人哋咧幫你按摩大髀咁樣。做嗰陣時咧，就你會見到啦，我哋會紮住個病人一張特製嘅床啦。咁我哋咧會紮住病人嘅小腿啦、大腿啦同埋臀部嘅。咁咧同時之間咧，我哋有一個監測個病人個心電圖嘅一個設備啦。咁喺做嘅時候咧，我哋咧就要喺嗰個心臟放鬆嘅時候，咁咧我哋就會進行咧，好似 squeeze 咁樣啦，即係擠壓泵腳啦嚇，泵腳咧就等腳嘅血咧翻去心臟嚇。點解要咁樣做咧？就原來咧我哋生理學咧，我哋就知道啦，心臟嗰啲血管供血嘅時候咧，就係當心臟肌肉放鬆嗰陣時。咁放鬆嘅時候咧，啲血咧就會入去心臟肌肉嗰度啦。咁當我哋腳咧如果加大力度去泵嗰陣時咧，我哋就增強咗呢個心臟供血嘅過程啊。咁增強咗心臟供血嘅過程咧，就會改善咗成個心臟供血嗰個血流。所以點解咧話有啲病人例如做完通波仔啊，或者做完搭橋，佢都係繼續心口痛咧，用呢個方法咧就會幫助佢哋舒緩佢嘅症狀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心臟科醫生啦最明白同埋使用得最多嘅其中一個作用嚇。咁但係當然咧，隨住 EECP 發展咗咁多年啦，咁其實佢好早就已經開始嘅啦。1960幾年咧就已經係美國哈佛大學咧已經有啲專家咧開始研究呢個技術啦嚇。去到1994年咧，即係美國嘅FDA 批准咗呢樣嘢做臨床使用啦。到千禧年頭嘅時候，美國心臟協會即係 AHA-ACC 正式推薦咧呢樣嘢可以運用到冠心病啦嚇。咁但係咧，你睇翻咧，除咗可以幫到一啲血管塞嘅病人改善佢心口痛之外咧，咁呢幾年咧，因為佢增加供血咧，唔係淨係改善心臟嗰個供血嘅，仲有增加腦嘅供血啦，增加腎臟血管嘅供血啦。咁所以咧，其他比較運用得多嘅，包括我哋本地嘅香港中文大學。都係千禧年初啦亦都係有啲研究咧，就發覺一啲中風嘅病人咧如果佢早期咧使用呢啲 EECP 嘅治療咧，係可以改善嗰個腦血管供血啦，同埋咧等個病人咧中完風之後咧恢復咧係會有機會改善嘅亦都有好多研究咧，亦都話俾我哋聽咧腎臟嘅病人啦，有腎病嘅病人啦，都會幫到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嘅運用都好廣嘅甚至有一啲咧，即係今日冇時間同大家分享啦。佢對一啲男士嘅勃起障礙對於一啲睡眠
質素唔好嘅病人啊，早期嘅柏金遜啊，失智嘅病人啊，其實咧都有一定嘅臨床數據咧，係幫到佢哋嘅嚇。咁嗱，我哋解釋下啦，亦都有即係針對心臟嚟講咧，有啲人講咧 ECP 其實係一個另外一類嘅生理搭橋啊。咁搭橋手術我哋好明白啦。咁我解釋下咩叫生理搭橋啦嚇。咁譬如呢一幅圖咧，大家睇落去好似好複雜啦，但係其實咧大部分嘅市民咧理解心臟嘅血管咧就係心臟有3條大嘅血管。咁係啱嘅。譬如喺呢幅圖咧，我哋見到咧，我哋攞走咗個心臟嘅肌肉啦。睇翻成個心臟血管嗰個供應，咁你見到呢啲大條比較黑色嘅地方咧，就係心臟主要嗰3條血管啦。譬如呢一條咧就係右冠動脈啦，呢條咧就係前降支啦，同埋一條迴旋支。成日咪話啲人通波仔咧，其實我哋通波仔咧，或者搭橋啦嚇，搭橋就係外科嘅方法啦。通波仔，譬如你話呢一節嘅血管塞咗啦，我哋喺呢度咧擺翻個支架，咁啲血流咧就係通暢翻。而搭橋手術咧就係話我哋通唔到波仔啦，做唔到微創手術啦，我哋咧就係將一條腳嘅血管可能由正常大動脈嗰度咧 bypass 搭過咗佢窄嗰個位置，呢個叫做搭橋手術。其實佢最終嘅目的咧，做呢啲嘢咧就係為咗咧呢條血管可以通暢翻。但係其實心臟咧供血並唔係咁簡單，3條大血管嘅，即係等於咧譬如彌敦道咁樣啦。其實心臟咧好多細嘅橫街嘅嚇，咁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好細嘅呢啲微絲血管嚇，或者咧微血管，或者有啲人叫幽靈血管啦嚇。呢啲血管咧好似頭髮絲咁幼嘅，當啲血流咧要供應俾心臟肌肉，佢必須要經過呢啲大血管，跟住供應翻啲側支循環，去供應翻我哋嘅肌肉。咁我哋經常咧見到有啲病人咧做完搭橋手術啊，或者咧甚至做完通波仔咧，佢都係繼續有心口悶嘅。點解咁嘅情況咧？就係原來呢啲病人咧本身咧呢啲微血管咧都唔係好健康，甚至咧因為咧長期咧可能啲大血管出現問題咧，呢啲微血管咧好似扁咗，唔係好開通嘅，血氣不通嘅。咁咧嗱呢幅圖咧，大家就可以比較明白咧，即係咩微血管同埋一條大血管嘅關係啦。好似呢個病人咧，呢個圖咧，呢個地方咧，佢可能塞咗一條比較大嘅血管啦。你見到咧，原來我哋嘅心臟咧有好多呢啲側支循環咧，係可以供血去同一個地方嘅。即係譬如更簡單嘅一個比喻，譬如呢個紅隧塞咗啦，我喺九龍我想去灣仔去唔到啦嚇，經紅隧唔得，咁我其實咧可以經西隧啦，又可以經東隧啦，去到同一個地方嘅嚇。咁而譬如假設外科搭橋或者係做通波仔咧，我哋其實係將呢個打通咗啦嚇，咁等啲血供應。但係如果呢啲方法咧都唔係好有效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做體外反搏。其實體外反搏咧頭先就講啦，喺心臟放鬆嘅時候咧，不斷咧加壓啦喺腳度咧，將腳嗰啲血咧擠翻入去呢啲咁嘅微絲血管度。咁呢啲微絲血管咧係會生翻嘅喎，好多呢啲幽靈血管平時冇用咧，佢會生翻大嘅。生翻大嘅時候咧，咁咧就會係令到咧呢個地方嘅供血改善，咁個病人咧個症狀咪改善咗咯。嗱，好似呢一幅圖啦嚇，即係雖然畫得簡單啲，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 before ECP treatment 啦嚇，呢個咧就係 after ECP treatment。你會發覺咧做咗一定程度次數嘅呢個 ECP 之後咧，我哋唔係淨係得3條大嘅心理血管喎，心臟血管喎嚇，即係嗰啲所謂嘅側支循環啊、幽靈血管啊，全部都生翻晒出嚟，改善咗心臟肌肉嘅供血咯。咁呢個病人咧個症狀咧就會改善啦嚇。咁一開始咧，其實咧呢一個 ECP 咧用喺心臟病人咧係嚟自於1982年一個好早期嘅一個文章啦。個文章係18個病人嚇，18個病人嗰陣時，甚至連通波仔嘅技術都唔係咁成熟，即係得搭橋，即係外科呢個手術啦。咁佢就揾咗18個病人咧去做呢個 ECP 嘅治療啦嚇。咁呢啲病人咧本身都係好重嘅心血管病啦，因為佢做唔到搭橋手術添。咁咧咁成日都心口痛啦。咁發覺呢18個病人咧做完一
一定程度 ECP 之後咧，佢個心口痛嗰個症狀咧，全部都舒緩咗嚇。所以咧，佢又有另外一個名咧，有啲人叫生理搭橋嚇。生理搭橋即係話咧，有個地方塞咗啦，我哋咧就改善啲側支嘅循環，令到佢咧雖然一條路係塞咗，但係咧用啲微絲循環咧去翻佢原本塞嘅地方，供應翻嗰個肌肉咧，咁嗰啲病人症狀咧都會改善咗。其實個效果就等於做咗搭橋咯嚇。咁而甚至咧，如果你真係翻查啲文獻咧，其實曾經咧美國時代雜誌 Time 咧曾經咧有一個專題嘅叫 The Big Squeeze 嚇。咁呢個咧我10幾年前都有睇呢一張文章嘅，就係咧，甚至咧當然有啲誇張啦嚇，就話咧哇有咗呢個咧方法咧，啲病人就唔需要搭橋嚇。咁其實我哋心臟科醫生咧都唔係咁建議嘅。其實咧，如果我哋嘅血管可以打通，其實就盡量係打通啦嚇。譬如如果個病人有啲大血管閉塞，咁我哋梗係希望用通波仔又好，搭橋嘅方法又好，改善咗佢血流啦。但係的確我哋要承認咧，好多病人咧未必咧用呢啲傳統嘅方法咧係令到佢血流咧供應係足夠。我哋好多喺臨床上見到嘅病人咧，用咗呢啲方法之後，都係有持續嘅心口痛啦嚇。亦都近年咧科學家咧亦都發現啦，咦原來心臟血管引起嘅痛咧，都有分為大血管或者細血管病變嚇引起嘅痛。咁我哋做搭橋啊或者通波仔，其實咧係改善呢啲大血管嘅血流。如果本身細血管生得唔足夠或者個壓力好高咧，佢成日都會痛嘅。咁咧可能咧我哋就要用其他嘅方法啦。咁 ECP 咧就係一個最幫到佢哋嘅方法咯嚇。咁呢個咧我自己都試過喎。治療嘅過程當中咧，真係一啲都唔痛嘅嚇。即係喺我自身而言啦，其實咧佢每一次治療嘅時候咧，就係大概1個鐘度啦嚇。咁根據我哋美國嗰個一路以嚟用開嘅一個即係 protocol 啦嚇，我哋咧就會發現咧，原來咧最有效嘅方法咧就係可能1個星期做大概5次啦。每次咧1個鐘，咁每次咧就係瞓喺張床度，咁連續做幾個禮拜啦嚇，6至7個禮拜，大概35次啦嚇，咁樣咧係最有效果，令到啲血管生翻出嚟同埋改善症狀嘅。咁做嗰陣時咧，我頭先嗰幅圖咧，其實你都會見到啦，其實好舒服嘅，個病人咧就瞓咗喺床度啦，咁咧就會根據心跳嗰個頻率咧，我哋咧就會泵嗰隻腳嚇，泵腳嘅時候咧，令到腳嗰啲血流咧回流翻去心臟嚇。咁呢個過程之中咧咁當然啦，有啲病人咧，如果佢唔係好慣咧，有少少按摩咧，佢可能初咧，隻腳撳完咧有少少痛啦。但係大部分嘅病人咧，9成幾咧，其實喺成個過程之中咧，佢係好舒服嘅，好似咧做咗一次按摩咁啦。大部分嘅病人咧都話俾我聽咧，做下咧佢會瞓着咗嘅嚇。咁咧係因為太舒服啦嚇。有邊班人係唔適合做 ECP 咧？嗱，如果係 ECP，我哋都知道啦，因為喺呢個泵嘅過程當中咧，佢本身咧會令到嗰個血壓咧稍為高少少嘅，因為佢要令到個血壓高少少咧，咁啲血咧就翻去心臟血管多少少啦。咁所以如果嗰個病人咧個血壓好高嘅，未控制好嘅，咁就唔適合啦嚇。譬如你個上壓講緊你係200咁去做 ECP 咧，的確係有危險嘅，因為個血壓會再高啲。但係如果呢個血壓已經控制好咗啦，120、130咁去做 ECP 其實係好嘅。甚至有啲研究話俾你聽咧，如果血壓高嘅病人咧，其實早期嘅血壓高咧 ，ECP 咧呢個治療方法去改善個血管嘅彈性，甚至咧會令到將來長遠嘅血壓咧控制好啲嘅嚇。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當你血壓高嘅時候，如果呢個心臟本身有啲隱疾，例如你嘅心瓣係有嚴重嘅倒流啦嚇，或者咧你個心臟衰竭，即係泵嘅能力好差嘅時候咧，你再咁高壓力佢可能受唔到，所以咧嚴重嘅心臟衰竭或者嚴重心瓣出現問題嘅病人咧都唔適合嘅嚇。咁另外第4類我哋覺得咧有陣時好差嗰啲病人，譬如佢個下肢缺血啦，即係本身咧腳嘅血管塞晒嗰啲病人咧都唔適合嘅，因為你將啲血擠走咗咧，咁可能咧短期內咧佢腳咧嗰啲供血少咗嘅，咁呢類病人咧我哋都唔建議嘅嚇。所以咧如果要做呢啲治療咧，
我自己覺得咧係好需要咧一啲醫生咧去參與去評估個病人咯，因為雖然成個過程咧係好舒服啦，亦都冇明顯嘅副作用啦嚇，亦都唔需要打針啊，亦都唔痛啦嚇，咁但係咧如果個病人本身唔適合嘅話咧其實都有少少嘅危險性嘅嚇。嗱，首先咧我哋會睇下病人係因為咩原因去做呢個治療方案啦。咁喺我自己嚟講咧，大部分嘅病人咧都係佢可能做完通波仔啦，或者以前做過多次通波仔啦，但係咧都係有少少心口唔舒服啦，或者氣喘嘅病人，呢類病人為主嘅。咁首先我哋評估個病人咧就會睇下佢嗰個症狀嘅嚴重程度啦。咁我哋會記翻低啦。咁我哋再睇下佢有冇我頭先講嗰啲禁忌症啦，例如血壓係咪未控制好啊？有冇啲心瓣毛病啊？我哋會做個心臟超聲波 ，make sure 佢本身咧個心臟功能唔係太差啦。好啦，咁到真係佢適合去做呢個治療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俾佢去做呢個治療啦。可能做咗幾次之後咧，我哋會評估翻。大部分嘅人咧做一次咧唔會即刻症狀得到改善嘅。我自己臨床經驗咧，通常做到第10次過後咧，啲病人開始嗰個改善就會明顯啲啦。可能啲新嘅血管生出嚟啦，咁佢個心口唔舒服咧會少啲。咁如果我哋想知道咧，佢係咪心臟供血增加咧？當然咧喺科學上係有啲方法嘅，即係我哋有啲無創嘅一啲測試啦，包括度嗰個頸嗰個血流速啦嚇，即係我哋會知道咧究竟呢個病人係咪有效啦呢個治療方案。但喺呢個咧，如果係喺臨床研究咧，的確有咁需要嘅。咁但係咧喺一個臨床使用，而呢個治療方案咧已經有咁多年咧，我哋就唔需要每個病人都去做呢啲檢查咯。反而咧，我哋就會評估翻，可能佢做咗一定次數之後咧，評估翻佢個症狀嚇。呢個反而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咯嚇。EECP 的確係嘅，因為好多人都話，既然呢個方法最嚴重嘅病人咧已經幫到，咁嗰個病未咁嚴重嗰陣時做保養係咪更好？咦，咁當然咧呢方面咧，我哋臨床證據咧係爭少少嘅，即係因為大部分嘅研究咧都係用於一啲即係冠心病已經係診斷咗嚴重嘅病人身上啦。咁但係呢幾年啦嚇，因為隨住呢個 EECP 咧喺亞太地區咧特別普及啦，你睇我哋嘅中國大陸啊、台灣啊，甚至係印度咧都有大型嘅EECP 連鎖店啦嚇，即係佢哋其實係好受歡迎。咁咧就用咗好多咧喺一啲早期嘅冠心病，包括咧有好多病人咧有早期嘅糖尿啦、早期嘅血壓高啦嚇，同埋咧一啲早期嘅冠心病，都會發覺咧，特別係對啲早期嘅糖尿啦，同埋早期血壓高嘅病人咧，亦都有啲數據話俾我哋聽咧，咦原來都係幫到佢哋嘅。咁所以我哋相信咧，一啲早期嘅病患者咧，我哋係透過呢一啲風險因素嘅控制咧，應該都可以幫佢哋咧長遠減少咧嗰個冠心病咧變成嚴重嘅機會咯。